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第一次出片，廢話唔講太多啦，我唔會介紹自己，亦都唔會講我嘅技巧係點樣嚟。遲啲大家有興趣先再講啦。咁啊，今日純粹用一個最簡單亦都最短嘅方式去講翻，去解釋翻點解個市升到嘭嘭聲，個市發生咩事？咁全部嘢都有跡可尋嘅，其實個市唔係一朝一夕話升就升嘅。咁其實喺2023年至2025年咧，市場已經行咗個橫行或者一個叫做好明顯嘅，就叫做儲貨區啊。咁呢個 accumulation 唔係我作出嚟啦，係真係啲學者都咁寫。咁啊，即係儲貨區啦嚇。咁儲貨區代表啲咩咧？Energy。咁我哋知道有儲貨區，咁啊自然之後就要睇佢儲完貨究竟佢向邊個方向行啦。咁縮落去細啲嘅時間圖睇，其實都唔使縮落去，大家都已經睇到㗎啦。有眼嘅都望到，咁啊向上突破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突破之後，我哋要留意嘅係咩咧？或者我哋要諗嘅啲係咩咧？喺突破之後，儲貨區突破之後，因為係向上啊嘛，咁自然所有優勢都係俾到買家或者 call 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逢低買進咯，係嘛？你做紅都得，短炒啫嘛。咁但係當呢一個好重要，優勢係俾買家嘅時候，呢一句好重要，因為當有咩震盪啊，或者hesitation，即係有啲猶豫嘅時候，你都會想係向上做會容易啲嘅。咁呢一句點樣去真係實踐到或者點樣用到咧？呢一刻大家記住先，之後再去詳細啲講。咁但係起碼呢度我哋可以睇到縮落2小時圖啦。咁我哋見到有一個當日啦，而家馬後炮梗係知啦，但係當日曾經好似出咗個疑似雙頂嘅嘢嘅。咁但係基於啱啱講嘅嘢，所有 advantage 都係俾買家啊嘛。咁我哋就要懷疑，特別係有一個儲貨區咁大型嘅2年儲貨區下邊嘅時候，你更加要懷疑就係咪真㗎呢個儲貨I mean 呢個雙頂。咁唔緊要嘅，你咪做沽，你咪用翻27000嚟做指示咯。一出 high 一 high 嘅你就走咯。咁但係故事發展落去嘅時候，其實你市場係有規律，亦都有貼士俾到你嘅，就係陪我忍耐啊！喺呢度出咗個 high 一 high 之後，大概261呢度啦，佢已經跌唔翻落前面嘅低位，而佢跌翻落之前嘅低位，即係喺呢度，尖嘴指錯方向，係啦，呢個撈一撈嘅時候，佢反而行咗一個好特別嘅位置，行咗一個好特別，但係亦都好炒賣成常見嘅 pattern。就係撈一撈之後，但係踩翻之後升，係嘛？咁佢就話俾你知，呢一個嘢，呢一個嘢冇咁大嘅，係唔好意思，俾啲時間我手殘啊，嚴重手殘啊，係喐到啦。呢個咧就係最典型嘅其中一樣嘢，炒家常見嘅嘢啦。Money swap 即係打你倉啊！咁啊，打完你倉嚇，佢都有人情味嘅，佢一定係踩翻俾，即係唔一定啦，但係佢踩翻俾你。喺呢個時候你就要諗咯，一出陽燭你就要諗，哇，成個雙頂可能係假嘅喎，而家仲要 money sweat 埋，可能係要逆轉向上升嘅喎。咁我哋冇水晶球啦呢一刻，但係你一刻就已經可以
紅色橙色箭嘴指咗，呢度已經要入市做一個好倉去打翻上去咯。咁打翻上去邊度咧？今次呢個係一個假雙頂噶嘛，咁啊自然就係要搏翻去打翻去上邊阻力嘅區域啦，或者叫壓力區啦。咁啊大概係27,000至26,000幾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升到幾多冇人知，但係其實你去到呢啲位置即係去翻頂部位置，你就要諗我使唔使減倉噶啦，而唔係嗰陣時就喺度諗個市好好喎，會唔會繼續升㗎？咁你就變咗追入咯，咁你得一個贏嘅方法㗎啫喎，如果追入就係突破先會贏到咯。咁你既然係咁，點解唔當日喺低位253嘅時候搏咧？咁呢個就係用一個大嘅 time frame 去解釋翻成個後續嘅發展。